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今日又會同大家開箱啦。咁喺開箱之前咧，都提大家記住咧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做鐘仔喎。一有新片嘅話咧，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今日就係做呢一個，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聲稱咧係可以咧即時去到眼袋、細紋、深刻嘅紋，同埋令到個皮膚好緊緻嘅。咁其實咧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咁但係依然咧有人問我究竟好唔好用啊？因為咧睇咧廣告咧就真係好神奇嘅，成個眼袋咧會突然間冇咗，係啦，條紋會冇咗，或者成塊面咧好似緊晒咁樣嘅。咁究竟係咪真係咁有效咧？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做一個開箱啦。嗱，我就唔知咧，大家有冇睇過佢咧嗰個銷售嗰個 video 咧？其實咧就話咧搽上去咧咁樣吹，咁然後1分鐘之後咧，成個眼袋就冇晒啦。睇下先，嗱，我都有少少眼袋，呢度係啦。試嗰陣時咧有少少眼袋喺呢一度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試下咧，究竟搽咗上去之後咧，究竟會唔會即刻會好緊緻嘅效果，同埋咧化唔化到妝啦？咁因為佢又冇特別 show 到咧，可唔可以化妝？咁我就試下咧，再搽 concealer 之後咧，會變成點啦？好啦，嗱，咁咧其實咧佢就打開之後咧就係咁樣嘅，哎呀，咁樣一支咁樣。咁我試下係咪真嘅啦？好啦，咁咧我就會咧，有少少眼袋啦。咁我試下咧搽完之後，再搽上去咧，會唔會嗰個眼袋咧係會冇咗？即係可能笑嗰陣時咧會掹到好痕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就攞出嚟。咁佢就話咧，搽上嗰個手背上邊咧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印上你隻眼上。印上你需要搽嘅位置嘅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要等佢乾啦。佢就話咧係可以咧令到一啲深嘅紋啦、眼袋啦，同埋咧可以令到咧你即時咧會好後生嘅，佢係咁寫嘅。嗱，咁其實搽完之後咧，我覺得咧呢一邊嘅位置咧有少少拉緊，即係好似拉住咗啲皮膚咁樣。等佢乾啲先。好啦，咁搽之後咧，會覺得呢一邊嘅位置咧好似拉得好緊咁樣嘅。有冇細到啊？好似差唔多咁。嗱，咁我近睇咧就會覺得咧望落去咧嗰個紋咧就真係冇咗嘅，比起另一邊咧，呢一邊有少少，呢一邊有少少細紋，因為呢一邊咧係平晒，冇咗啲細紋嘅。咁眼袋可能唔係好覺啦，咁我就試下咧搽粉得唔得？確實咧望落去咧啲紋咧係少咗，同埋咧佢而家拉住嘅，好似拉麵皮。好似拉麵皮咁樣咧，拉實咗我隻眼。咁咧我就試下咧搽呢個 concealer 喺上邊，睇下點啦。好，咁我而家搽個 concealer 先，呢邊啦，大家睇到。咁咧而家咧我就搽翻呢啲 concealer 喺度。嗱，咁個結果係點咧？我一搽 concealer 咧，佢拉緊嗰個效果咧，就好似冇咗咁樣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咗咧，搽 concealer 咧上鏡都還好，但係咧其實咧真實睇嘅話咧，會見到咧嗰啲紋咧又出翻晒嚟，同埋咧個數咧有好多一粒粒咧，好似擦膠碎咁嘅嘢，好似咧將頭先嗰啲。我諗係好似一啲 silicone 嗰啲嘢咧，咁樣咧拉緊嗰啲嘢咧，一抹咧就冇咗，咁所以咧，我諗上鏡都還好啊打燈，但係咧如果你真實用嘅話咧，好似仲乾過平時咁。係啊，仲冇平時咁貼啊，平時都會貼啲，但係咧真實肉眼睇咧會見到咧好似粒粒突突咁樣，同埋咧望落去咧效果麻麻地。
所以咧，其實咧呢一個產品咧，基本上咧，如果你係唔化妝嘅話咧，都還好。不過咧係有少少乾嘅，因為佢會掹緊你塊面，你感覺會好乾。但係你話搽完之後即刻影相嘅話咧，應該冇乜問題。咁但係你話留到幾耐咧？佢都話大概8個鐘頭到嘅啫。不過在我嘅立場咧，因為有陣時你要化少少妝出街見人嘅話咧，呢個咧就唔係我嘅推介啦，我就覺得麻麻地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今次咧所測試嘅呢一個產品咧係一般，效果不顯著，同埋一搽 concealer 嘅話咧就會浮晒出嚟，仲乾過你冇搽，所以咧今次測試係失敗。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